請放鬆，確保你唔會俾任何嘅人同事分散你嘅注意力。而家對你嚟講非常重要，你可以揾一個舒服嘅位置坐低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你更加可以躺下。你着住舒服嘅衫，唔好束縛住腰部，使你可以有充分同埋輕鬆嘅呼吸。你而家身處於一個非常安全嘅地方，你只係專注你嘅呼吸。而家你係屬於你自己嘅，冇人需要你，你亦都唔需要去邊一度。你喺呢一刻心裏面感謝你自己，休息同放鬆從內到外滋養住你。你應該離開忙碌嘅世界，擺脫一個又一個嘅困境。你知道點樣抽啲時間同屋企人或者朋友相聚嗎？你俾自己呢個機會，可以使你充分體驗自然療癒力量嘅來源。過去每一件事都係你生活經歷嘅一部分，而家就讓佢過去啦。佢只係一個記憶，唔好嘗試改變任何嘅嘢。你對自己任何嘅判斷，包括對自己身體或者心靈想到嘅重要事情，都可能消失。而家呢啲事對你嚟講都係無關重要。感覺並冇對與錯，感覺只係感覺。你能夠感受到身體上任何嘅感覺，並且要接受佢。你可以完全接受你身體上嘅感覺。好啦，而家用你嘅手指去觸摸你沉重嘅手臂，你嘅指尖有咩感覺？用指尖慢慢觸碰你嘅皮膚，你隻食指有咩感覺？無名指同埋尾指有咩感覺啊？你意識到你嘅呼吸，跟隨住你嘅呼吸。你而家將你嘅意識放喺你個肚上邊，感受佢隨住呼吸移動。當你呼吸嘅時候，腹部會膨脹同埋收縮，就好似 BB 仔呼吸時候一樣。呢個係最自然嘅呼吸方式。而家請注意你嘅腳趾，注意你每一隻腳趾，佢哋嘅感覺同觸覺係乜嘢？你而家深呼吸，想象一下你嘅呼吸一直向下伸延到腳趾，然後你嘅雙腿完全放鬆。好啦，而家想象一下你嘅指尖，當你呼吸嘅時候，感覺到你嘅呼吸一直流到每個指尖，整個手臂都變得非常放鬆，非常好。而家再注意腹部好溫柔咁向上升同下降，擴大同收縮。運用你豐富嘅想象力，見證你嘅呼吸一直由頭部開始，充滿咗你個嘴、鼻哥、眼睛同埋耳朵。而喺呼氣嘅時候，你嘅頭部比任何嘅時候都會更加放鬆，一直吸入大腦嘅細小區域，咁樣可以恢復你嘅思維。呼氣嘅時候，你嘅思想比以往任何嘅時候都開放同放鬆。無論你而家有乜嘢感覺，只要注意一下，就好似你坐喺沙灘上面放鬆，睇住代表你廣闊嘅海洋一樣。你只係能夠見到海洋嘅表面，
但係喺海洋嘅下面發生咗巨大嘅變化。而家你嘅身體正在獲得與生俱來嘅修復能力，而你係唔需要做任何嘅事情，你只需要嘅就係放鬆同觀察。只要注視住你嘅海洋，就知道一切都會好好，一切都會得到照顧。海洋只係需要你嘅善良同埋信任。非常好。當你喺一個咁廣闊嘅沙灘上面休息嘅時候，可以感受到溫暖同溫柔嘅陽光，讓你自己更加放鬆。太陽允許地球上所有嘅生物成長，你感覺到細沙嘅溫柔同舒緩，你甚至可以聽到海浪拍打喺沙灘上嘅聲音。你完全可以放開自己，無欲無求，冇感覺，冇想法。喺呢一個時候，你只係完全沉醉住欣賞你面前嘅海洋。喺海洋下面嘅巨大變化，你唔需要理會。喺你眼前代表住你嘅大海，一切都好好，好精彩。輕輕咁讓自己感受周圍嘅環境。此時此刻，你睜開眼睛，為自己同埋呢一個咁美好嘅經驗表示感謝。